可能會有條片會 send 俾大家，係啦。好啦，咁我哋開始即係呢個聚會嘅最高峰就係咧何長姊妹咧佢去見證佢向所有人咧做一個嘅見證，就係話咧佢願意與主耶穌基督同死同埋再同復活。咁佢落水嗰一刻就係即係説明佢好似咧願意與主咧同死同埋再咁起身嗰刻咧就願意與呢個耶穌基督咧同活。呢個都係佢嘅心跡，係咪啊？係。咁係啦，係咪？好啦，請我哋一同學翻靜下，靜一段嘅時間。何長姊妹，我奉聖父、聖子、聖靈嘅名為你施浸。咁如果大家嗰個場刊當中，你都會見到浸禮咧係有個意義或者有啲意思喺度。咁我呢度唔再複述啦。咁如果你信耶穌嘅，你唔係好知道咩叫浸禮喎咁樣嚇。咁有少少嘅解釋咧，可以話俾大家聽㗎啦。咁我哋咧就一同起身係嘛，一同起立，一齊有個祈禱。無論你信或者未信，我哋咧都可以向呢個至高嘅神啦有一個嘅禱告㗎嘛。好，我哋一齊低頭去向呢個至高嘅神禱告。親愛主耶穌，我哋獻上感恩，因為你拯救我哋先至有呢個嘅福分。我哋唔係蒙主拯救，我哋所有嘢都唔知道，我哋所有嘢都唔明白。我哋以為我哋人生過咗去幾十年就咁就完咗啦。但我哋知道有永生，有永死。亦都有天堂，有地獄。我哋知道有永遠嘅福分，亦都有永遠嘅痛苦喺當中。我哋知道好多嘅事，我哋都相信，而且都經歷過。你係嗰位至高無上同埋真確無誤嘅嗰位嘅真神。我哋嘅人生被你帶領咗一段嘅時間，無論短或者長，我哋都經歷咗。你係我哋嗰位美好同埋眷顧我哋嘅神。今日翠欣姊妹佢願意走到眾人嘅面前，亦都喺主面前，亦都喺眾天使同埋魔鬼嘅面前做見證。佢真係立志立意去與主同死同埋葬同復活，係代表佢願意離開以前嗰種罪惡嘅生活，亦都係進入主嘅光明當中，與主永遠同在，與主永遠同活。主，你俾佢一個心志，俾佢認識呢一啲，我哋真係獻上感恩。願意我哋喺會場當中所有嘅人都明白同埋得到呢一個嘅福氣。願意主你享得當得嘅榮耀，亦都係喺天上邊眾天使眾天軍都因此緣故有頌讚有高歌。我哋咁樣交託，我哋獻上禱告，係靠耶穌基督嘅名。好，請坐。